翻呢幅圖先係咪睇到啊？俾個一字我，唔好意思啊，阿 Richard。雖然炒股勁，但係電腦有時弱弱地嘅。嗱，我哋回顧翻先，當初嗱，你要知道點解入同點解出先。嗱，我哋睇翻呢條線啊。之前我畫咗一個，我唔畫個正方形啦。當日我哋要復盤先，係因為喺8月頭嘅時候咧。其實佢跳咗上嚟呢個我哋叫頭肩底嘅形態啦，騰訊好嘛？我哋記得係嘛？如果唔知道嘅可以睇翻之前嘅直播。咁所以當佢有一個頭肩底嘅形態咧，如果佢喺呢個位係企得穩嘅，其實騰訊係睇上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入咗市係冇錯嘅。嗱，記住先，唔係話蝕錢就係錯，因為我哋係睇個概率嘅。咁所以入咗咧冇錯嘅。呢個位揸住落咗嚟之後掙扎，嗱，去到呢支小陽燭嗰日咧都未錯嘅。咁但係其實當其時 Richard 嘅策略係等待緊啲咩咧？就係等待緊其實呢個 box 究竟升唔升得翻上嚟咧？因為有時穿少少位係好正常嘅，譬如你睇呢條線上邊佢都係假穿嘅。咁所以其實得唔得咧？咁幾時確認唔得咧？你要知道衰咩先？幾時確認唔得咪就係呢一日咯，即係講緊前日啊，前日定係大前日咯，確認唔得。咁我都講咗啦，短炒嘅477止蝕啊。如果你真係要睇佢上少少嘅，咁你最盡都係470嘅。咁結果就當然啦，業績加埋各樣嘢啦。咁今日440都守唔住曾經。咁所以如果你470避咗咧，咁其實你都慳翻30蚊。咁其實輸幾多咧？其實都係輸10零蚊啫，即係頭先阿 Richard 嘅講解。咁我係等待佢爆上去，爆唔到咧，咁其實都係輸俾佢，係正常嘅。大家唔好存在一個嗱喺策略上唔好存在一個過分嘅期望先啊。咁所以呢個你要知道啊。所以輸係正常，但係輸得多就唔啱啦。輸得多就唔啱㗎啦。第二樣嘢。第二樣嘢我講嗰個叫做對沖策略。咁講之前，我哋不如望一望而家嗰個市況先啦。第三樣嘢，第二樣嘢係講咗啦，即係點解要平倉咧？騰訊同埋頭先睇翻幅圖嚇，大家要知道嗱，再一次確認我直播講嘅嘢，指標永遠早過新聞嘅，係啊，騰訊出業績。但係呢個指標，即係明確嘅沽出指標啊，係前日明確嘅沽出指標係前日，但係新聞咧係之後先出嘅。咁所以再次印證咗我講嘅係睇指標 OK 㗎啦。咁當然新聞我哋要睇嘅，但係你唔好以佢作為一個主導啊。可能而家反而係一個等待佢企穩嘅入市機會。如果騰訊嚟講，因為你睇一睇短線佢跌到咁狠。但係中線咧，即係我哋講緊1、2個月嘅為之中線啦。中線佢係落咗嚟都唔靚嘅，但係如果佢抽翻高少少咧，呢一個上升軌咧嘅底部其實佢係出現咗嘅。如果佢呢2日企翻穩，騰訊喺呢個位，反而係你買嘅機會。咁但係頭先我問咗 Tony 啊，你今日平倉嘅即係以嚟做例子啫，就唔係話 Tony 做得唔好，而係。你諗下，你今日平倉嘅，你就會出現咗一個好嚴重嘅問題，因為你聽日買翻，咁其實你咪仲衰。你今日平咗倉，假設你聽日可能係仲要高啲多，你覺得佢唔跌啦，然之後買翻，點樣畫條線啊？用全部個浪底嚟畫就得㗎啦，用全部個浪頂嚟畫就得㗎啦，最基本嘅線啦。Desmond，我見到你問，咁所以如果佢企得穩喺呢個位，然之後。企得穩幾日啊，2、3日啊，可能冇乜升嘅，打橫或者微升。咁其實有機會騰訊係短期見底喺中線嚇，短線我哋唔知，但係中線見底反而係你出手嘅機會。咁但係你諗下啦，如果你唔係前日平倉或者琴日早少少平倉，咁你係買唔到㗎啦，下一注騰訊。因為點解啊？你喺呢個位平咗隻牛證。
跟住過兩日佢高咗少少，你買翻嗰隻牛證，你個心理你都過唔到啦。有冇人明我講乜嘢啊？所以點解止蝕咁重要？get 到嘅俾個 get 字我或者一字我嚇。點解止蝕咁重要？因為止蝕咗我低咗20蚊買翻，我係冇心理壓力嘅。我低咗10蚊買翻，我都冇心理壓力嘅。但係如果你係而家呢個位平倉，跟住過兩日我話俾你聽，原來係企穩咗，可以再上車，你諗下。你自己都唔過癮啦，你自己都心理有障礙啊。因為我哋話買開嘢都係咁嘅，譬如我隻69317咁舉例亂笠一個 number，我7仙6仙平倉止蝕嘅，跟住之後過幾日你話俾我聽8仙9仙要追翻係嘛？咁你咪驚，你會好驚嘅，因為點解？最驚係咩啊？就係左一巴右一巴啊嘛。明白啊嘛，係嘛？咁所以你要留一手就係有呢個原因嘅嚇，同埋你一手輸晒，你都係輸咗2成錢啫，個壓力細好多嘅。但係如果你5手車晒落去咧，5手都輸晒咧，咁其實就好大心理壓力嘅啊。所以點解我話如果你一個月想有10幾20個 percent 回報咧，咁我諗你哋要分翻開個策略上兩個戶口啦，一個叫做揾食戶口。真係機動性少少嘅，唔好擺太多個人感情落去嘅。第二個戶口咧就手痕戶口，咁冇所謂嘅。你買啲槓桿高啲，自己睇眼光。止蝕止賺唔使跟足嘅。咁但係你嗰啲即係可以咁樣分去咯。